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6月5號啊，2012年啊，又係我吉仔同阿標叔咧講下一周股票市場嘅情況。咁咧，其實最近呢，美國股票都係一樣啦，就受歐洲嗰啲 headline，即係嗰啲頭條新聞主導啊，即係時好時壞，大家都係睇下觀望下咁樣啦。咁啊，標叔啊，今個星期其實都有幾日都幾重要喺度等佢哋啲消息㗎喎，係咪好似？吉哥你好，咁聽日就 ECB 啦，後日就 Bernanke 啦，咁而家澳洲就啱外圍就升緊少少啦，澳洲嘅 GDP 話幾好 performance 咁樣，咁澳元就升緊，咁如果我睇緊呢個 SPY 嗰個 weekly 嗰個圖啦，咁啱啱喺呢個 support 嗰度，咁睇下佢上咗去幾多，然後再回翻嚟啦。咁點解咁講呢？如果我睇個 daily 嘅話呢？我自己就好中意吹啲圖形嘅 A、B 就等於 C、D， 睇下今次有可唔可以實現到啦。咁如果真係實現到嘅話呢，120、121又係實食冇黐牙啦。哦，係啊，頭先阿標叔講 ECB 即係歐洲央行啦，咁Bernanke 即係當然美國聯儲局啦嚇，咁大家即係今日其實都西班牙就好似細路仔咁發脾氣啦，即係話自己想攞錢呢就攞唔到啦，好似提款機咁撳唔到錢啦，就話嗰個債券市場呢就發唔到債啊，咁就唔知係咪喺度拋浪頭啦喺度話即係或者想人哋救下佢咁樣啦。咁言歸正傳，其實上次同大家講過呢，有啲我哋天然資源，即係舊時標叔嘅愛股嗰一類金銀同鐵石呢，咁近排嘅表現認真麻麻，就係因為大陸經濟減慢啦，驚同埋歐洲方面嘅情況，咁油價呢近排又跌嘅，咁所以成個類別呢，成個板塊呢，都係有個相當大嘅調整。咁之前同大家講過啲煤股啦，咁依家就其實同大家之前講過㗎啦，要大家小心就係因為有好多時候嗰啲礦產公司呢，成日就話自己同，譬如尤其是大陸嗰邊嘅公司簽咗好多合約啦，咁就係啲價錢有保障啊。咁其實今日依家最近呢，都有啲消息就係人哋運到過去，有好多大陸公司呢，就話唔俾錢嘅，即係話依家冇呢個需要，一係要佢哋調低價錢咁，有好多呢啲天然資源嘅公司奈佢哋唔何咁樣啊。咁上次講過有一啲煤就係因為冇呢啲期貨冇得可以對沖啦，另外就嗰啲鐵砂啦，鐵砂最大嘅就另外其中一間專係做鐵砂巴西嘅一間公司 VALE 佢嘅鐵砂係佔佢大部分嘅盈利嘅，咁就佢都調整得相當多嘅，咁大家就其實就有時唔好貪平，以為佢個 PE 低呢就抵買，咁但係有好多時候呢 PE 低就係因為佢價錢跌咗落嚟，但係佢個 earning 呢會唔會再繼續調整呢？咁有好大可能以往嘅經驗就係呢，最適宜係買呢啲天然資源股嘅時候呢，就係佢哋 earning 即係佢啲盈利呢都向下調，咁就搞到個 P 好高呢，嗰時呢反而就係出手嘅機會，因為 P 高通常就係嗰個盈利見底啦，咁好似即係呢啲全部都係好循環式咁樣嘅，大家就要留意啊。標出個圖形方面點睇呢？咁或者我哋先睇一睇翻嗰個 XME 啊，呢一個咧係個 ETF 咧，嗰個 mineral 同埋呢一個 mining 嗰邊咧。咁如果閣下咧有留意下啲新聞嘅咧，我耐唔中都會睇下啲新聞嘅 headline 啦，睇下啲 analyst 點樣講咧。上個禮拜開始咧就已經喺度吹捧呢個行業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嚟講，佢係即係無可否認咧，佢係即係有一個 support 喺樹啦。但係唔係好似啱阿吉哥講嗰啲咁嘅 reason 可以咁樣上去咧？即係我比較保留啦。如果你圖形嚟講，我就會覺得佢比較 neutral 一啲啦。咁呢一個就係嗰個 ETF 啦。如果你啱啱嗰個 VALE 嗰個咧，就我就絕對唔會喺呢個時候去買佢啦。即係閣下老實講，如果你留底，我甚至你用啲乜嘢嘅方法去計數計到佢好盡嘅話咧，即係我自己就會即係觀望咯。係啊，咁尤其是呢 VAL 已經算係大嘅咯喎，其實大嘅嗰啲天然資源股票，咁有好多比較中小型嘅呢，佢好多時就會同大家講，即係吸引投資者，又話自己嘅資源有幾豐富啊。如果按照嗰個依家嗰個價錢，譬如黃金啊、銅啊、鐵啊嗰啲價錢嘅話，會即係個市值係依家嘅幾倍啊。咁大家但係要小心，因為好多時呢啲就忽略咗佢哋起一個呢啲咁嘅礦場出嚟呢，要好大嘅投資。呢啲投資呢，最近嘅經驗嚟講呢，都好多時會超支嘅佢哋。咁同埋呢家嗰個嗰個天然資源嗰啲，譬如銅啊嗰啲咁嘅價錢都好波動，所以大家就一定要小心，佢將來會唔會又可以即係有咁多錢賺呢？咁
或者下次再講。